年份尾數8咧係應該今個月裏邊最好嘅一個嚟㗎啦。咁就喺事業上邊咧叫水到渠成嘅一個月份啦，即係你諗嘅嘢，即係你本身 plan 嘅嘢喺呢個月裏邊咧就得以係實現嘅。好明顯咧喺今個月裏邊咧工作節奏咧就比較暢順啲，原本需要反覆溝通嘅嘢，可能喺呢個月份裏邊就突然間就係搞掂晒啦。咁啊呢個月咧就上司啦、老闆咧對你嘅支持同信任咧亦都會上升嘅，多啲咧即係可能係請下同事食飯啊，多啲喺老細附近咧即係表現下，咁啊等佢睇到你啦嚇，咁所以咧可能係真係會升職咯。咁如果嚟做生意嘅話，呢個月咧因為有一個組合咧出現咗咧係代表訂單嘅，咁所以我諗如果你做生意喺訂單好似話自動飛埋嚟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好似揞腳都可以賺到錢咁啦嚇。財運其實係表現相當之唔錯，穩中有升啦，嚟得踏實又亦都比較安心，所以呢個月咧我就覺得係正財咧尤其係理想啲。仲有即係咧如果你做女性嘅生意就喺呢個月份裏邊更加好嘅，同埋就偏財方面都有啲小嘅驚喜，不過唔好過分貪心就得啦，適可而止啊嚇。即係雖則話你財運好唔係叫做 all in 啦。呢個月嘅身體狀況就比較良好啲啦，咁所以咧就我就冇乜嘢同你講啫，多啲休息，多啲保持一個開朗嘅心情咁就得噶啦。因為咧幽門就係你個人越開朗越係好似一個叫休止休靜嘅狀態，個人越 calm down 咧，你個磁場啊就會吸引到更加多嘅貴人。感情咧喺呢個月份裏邊就相當亮眼啦，人緣桃花啦就都係旺盛啦，即係基本上全部嘢都好咁滯嘅。單身嘅人咧特別容易喺社交場合咧就容易遇到一啲傾得埋嘅對象，對方應該都係似係一個溫柔體貼、願意傾偈嘅人嚟嘅。我都覺得唔需要刻意推進嘅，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月份都算係喺愛情當中嚟得幾 natural 嘅一個月份。所以8號尾數嘅人，我諗你呢個月咧就可以大膽少少，即係去展開一啲追求。即係如果你本身咧已經有個對象，你好想去識佢嘅，咁不妨就叫人介紹啦。即係因為呢度咧，佢話暗中有人幫忙啊，即係可能係人拉線啊、撮合你啊咁樣嗰啲，玩一啲中介嘅平台其實都可以嘅。有伴侶嘅人喺呢個月都係容易會相處得比較叫和諧啲，多啲去玩啊、去旅行啊，真係吃喝玩樂玩嗰隻咯，唔需要翻到屋企都咁 serious 嘅，要重拾翻一種叫拍拖嘅感覺。